是喜是愁，浪里分不清歡笑悲憂，成功失敗，浪里看不出有未有。愛你恨你，問君知否？似大江一發不收，轉千彎，轉千灘，亦未平復，始終爭鬥，又有喜，又有愁。就算分不清歡笑悲憂，仍願化百千浪，在我心中起伏夠。一齊俾啲聲佢先。就算分不清歡笑悲憂，仍願化百千浪，在我心中起伏夠，仍願化百千浪，在我心中起伏夠。狂潮。是他，也是你和我，同相親相愛也相爭，大家偶遇在人海，你我各留痕，幾許歡與笑。是苦也是甜美，人生的庇護怎麼分？大家各自尋找你我心中人。聽下啲聲先，係咪想聽羅文把聲？
歡 Roman 嘅朋友聽到少少，或者聽到我把聲嘅都聽到少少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呢一套電視劇咧係我自己幾中意嘅。當年睇呢個電視劇咧，好深刻嘅一句對白咧，係阿姐嗰個角色，佢喺嗰個戲裏邊叫趙明嘅，即係小説叫趙敏啦。咁咧佢喺裏邊咧講咗句對白咧，後來好多年之後咧，我對住阿姐本人，我話咧，你嗰句對白咧，我一路都印咗喺我心裏邊，我一路都記到而家。跟住佢就話：係咩？我講過啲咁嘢咩？即係有少少失望咯，作為一個粉絲。但係咧呢個對白咧就咁樣，佢話：張無忌唔係自己親眼見到嘅嘢，你千祈唔好信。佢當時係咁講㗎。